咁啱有網友都想問只車股，咁不如幫你答埋啦嚇。咁就只175啊 ，Carol 想問嘅嚇。咁佢就話佢20蚊就27蚊都冇走，係咪即係佢20蚊買咁嘅解嘅？應該係20蚊買啦，我諗係啦。咁佢就話27蚊冇走，佢話佢長遠都睇好嘅。咁就可唔可以加注咧？佢話依家已經有4000股嚇，咁就係啦，謝謝咁樣。加注唔係唔得，不過得你又我咁，如果你要炒，即係如果你有本身有貨，如果得有貨嘅話啦，我會先建議你揸完貨先嘅。但係加注就可以等一等先，因為點解咧嗱？吉利咧，炒咗個概念咪另一樣嘢嚟嘅，炒啲咩咧？嗱，佢哋可以話佢，如果你以翻佢啲嘅汽車銷售嗰邊啦，你話有冇驚喜咧？冇乜嘅，但係有一樣，佢有一個叫係王牌咯，就係咩咧？佢大家之前未應該都聽過啦，極客呢個品牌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咧，我相信啊，極客呢個品牌咧，我覺得佢之後應該即係因為呢個品牌其實做新能源汽車嘅，佢嘅增長會唔差，同埋就係因為之前嘅時間。吉利未話宣布唔翻去 A 股上市嘅，咁其實我自己諗咧，點解佢唔翻去上市呢？因為如果你假設用吉利即係成間公司去上嘅話啦，我諗佢嗰個嘅可能攞到個股值其實唔會高，甚至乎賣點咧係好細，因為你諗下傳統汽車一間公司翻去上市，其實你嗰個賣冇乜賣點，應該諗冇乜賣點啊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咧，你見佢之後都鋪排就係話咧，可能佢都話有機會啊。極客就咁齋自己呢個品牌，可能搞啲融資啊，或者搞上市咁樣啦。咁其實你諗下啦，好多嘅我有啲汽車股啦，特別新能源車呢一扎咧，好似你話蔚來呢啲咧，其實個估值係好高嘅。所以我覺得佢有冇程度上就係話咧，可能會之後嘅時間啦，將極客呢個品牌咧自己上市。咁變相之後，對於你吉利個股值咧，都會啲比較大嘅幫助咁樣咯。咁所以公司長遠嚟講，我覺得係有呢啲叫比較上，即係可能未必同個主業啲關係啦。但係呢啲嘅因素咧，對佢個股價係正面嘅。不過就問題係你話而家，因為呢啲比較長遠啲嘅，你而家佢個股價未必反映翻呢啲咁嘅嘢咁樣咯。咁所以就如果按道理你有貨嘅話，揸住佢先啦。但又唔需要刻意高追嘅，睇有冇機會佢個股價真係可能稍微啊有翻啲回調嘅時間咧，你可能再分住去買咁樣。